同埋喺20年間咧，property 啊，地產啊，地產差唔多啊，勁喎亂咁賣，你冚住眼買咧，係都賺錢㗎。哦無論係上呢個餐廳食飯，係或者係外賣咧，係都會好好生意㗎。哦，哇！我好多 fans 做餐飲業㗎喎，咁即係來年係非常好喎。呢個火運啊嗯，旺到邊個年齡階層嘅群體咧？係就係中女啦。我中女，我算唔算？尤其是屋企男人嘅健康啊，咁喺今明嘅龍年嚟講咧，男人咧係需要受保護動物嚟㗎。係啊係啊。人生總會跌下坡，用溫暖的雙手驅走這風波。人生總要奮鬥，幾番風雨繼續走。若是你要擁有，一切靠雙手。Hello， 大家好啊！今日咧我哋請咗真係有幸啊，請咗咧黃師傅咧上嚟同我哋講緊咧來年嘅運程啊，同埋咩叫九運，咩叫八運啊咁樣嘅喎。呢位就係黃師傅啦。大家好。我想問下咧，黃師傅，我喺香港嘅時候咧，我就成日都聽到有啲人話，喂，九運就嚟嚟咧，九運就嚟嚟，但係就唔知幾時會到啦。咁其實九運係啲咩嚟嘅咧？咁喺2024咧就正式踏入呢個九運啦。係。咁就係成個地球全人類嘅大事嚟咯喎。哦。咁其實咧聽上嚟好似好遠，係。咁其實佢係好有科學根據嘅，哦。在於呢個我哋居住嘅環境，地球啊係就喺呢個太陽系入邊嘅。係。咁太陽系又俾個銀河系包圍啦嘛，係喺成個宇宙入邊啊嘛。係。 OK，咁每逢20年咧，咁地球同呢個木星同土星咧就會連成一條線。咁當連成一條線咧，跟住我哋嘅地球有地心引力啊嘛。係。咁木星同埋呢個土星係都有佢嘅呢個地心吸力嘅喎。咁你就 imagine 啦，咁地球喺度，咁呢兩粒星球就會有一個磁場啊、磁力嘅個引大力。扯啊。哦，個引力。所以就好似我哋嘅 hard disk redevelopment 磁化咗啊，重新洗牌嘅意思。係。所以咧就進入咗另一個運程啦。喺古時候咧嘅古人嘅智慧啊，就觀察到呢個天文星學。哦，原來甚至一句嘢我哋講九星連珠啊。OK，就係我哋9粒行星喺地呢個太陽嘅一邊，我哋叫九星連珠啦。就會有啲特別大事嘅發生嘅。咁而家喺呢個九運嚟講咧，佢就代表由上一個土運轉入呢個火運啦，就叫九子離火運嘅。咁你知啦，我哋呢啲小市民啊嘛，咁就好咧，好擔心啦。究竟九運對於我哋嚟講，究竟係有咩影響㗎？係好定唔好㗎？究竟呢個係世界嘅大運？究竟將來呢幾十年究竟係點樣行嘅咧？咁樣冇錯啦。係。所以如果你可以清楚了解成個運呢個世界嘅運程嘅走勢，咁你可以掌握呢個先機咧，咁你自然咧。就我哋叫做行先一步，食頭啖湯啦。喺呢個1984到2003，即係40年前啦。咁嗰陣時地球行緊咩咧？係金運嘅。咁你有注意到冇？喺個個年代咧做金融嘅，OK，全部上晒位嘅。好似美國嗰啲華爾街啊，嗰啲大鱷啊。跟住咧喺呢個2004到2023咧係土運嚟嘅。OK，咁土運嘅特徵係咩咧？係穩重，係實業，所以實業家咧上晒位啦。就譬如話香港嘅李嘉誠啦，馬來西亞嘅郭學連啦，呢個做實業啦，同埋喺20年間咧，property 啊，地產啊，差唔多啊，亂咁賣，你冚住眼買咧，都賺錢㗎。係啦，咁我就喺度諗，咁究竟到行九運嘅時候，我哋有啲應該係邊一個行業好啊？同埋佢同八運啊有咩分別嘅咧？個變化喺邊度咧？咁上一個運係屬土咯，咁屬土咧，你會發覺到舊擺啲人會穩重啦，講誠信啦，一步一腳印啦，咁樣將呢個事業做上嚟嘅，嚟到火運咯喎，咁火係點咯？好緊張啊！哦，佢你會 feel 到係咯，佢喐嚟喐去，熱咯，係咯，而且一個好特別嘅特徵㗎喎。譬如我哋講金木水火土啊嘛，金有重量，水有重量，土有重量，木有重量。請問你稱得到火有幾重冇？唔知喎，稱唔到喎，稱唔到火㗎喎。所以喺呢個5個大運入邊咧，火係最獨特㗎，因為佢叫做飄渺不定嘅，佢係快速
多變、係虛雲不實嘅喎。哦所以接落20年咧，係成個地球嘅發展咧係係會個科技嗰方面咧係會有驚人嘅巨變嘅喎。哦所以科技來年20年咧係講嘅係咩咧？速度。係速度，同埋咧係叫做喺做生意嗰方面咧係叫做要快啦，同埋要輕資產就已經唔係嗰啲二本商人嘅年代啦。即係唔可以係好巨型資產落去嘅。冇話即係講我要做呢個生意喎，我問銀行借貸幾多錢，跟住我又揾啲親戚朋友嘅錢掉落去做生意。咁你好重嘅時候咧，咁你就行唔快啦嘛。咁喺呢個火運嘅時候咧，講嘅係咩咧？idea、creative 通過呢個網絡啦，散播嘅速度啦，就好似你哋做呢個 YouTube 咁樣啦，咦，好似開正你呢飯啦，冇錯啦，開始呢飯上到好緊要啦，揾大錢嘅時候。黃師傅啊，我想問下啦，咁係有咩嘅人咧喺九運入邊咧係最有優勢㗎？OK，咁優勢方面咧，我哋又講一個先天優勢同一個後天優勢啦。咁先天就講明先天就冇得改㗎啦，即係我哋父母俾我哋條命啊。咁我哋講好醜命生成啊。咁你其實我適合做邊項飯？OK，咁喺火運入邊有乜嘢係可以配合到嘅？同埋我要同咩群體一齊？OK，咁呢啲都係一啲所謂嘅先機咧，我哋可以去把握嘅。咁喺優勢方面咧，我哋講天時地利人和啦。咁天時咧就係我哋嘅先天命盤啦。咁地利咧係咩咧？就係同風水有關啦。咁我哋住嗰間屋企咁你諗下啦，風水。先媽，我問下你咩係風啊？風係吹埋嚟啦，不定㗎啦，睇唔到嘅。風就係我哋必須嘅吸空氣啦，啱唔啱啊？係水就係水啦。係啦。一個人如果冇空氣同冇水會點啊？死咯！重唔重要啊？梗係重要啊！重要喎。所以咧，咁我哋居住嘅環境咧，印落嚟嗰道氣啊，中文我哋叫 Natchiko 啊。咁每一間屋一定有個位咧，係嗰個納氣口嘅喎。咁嗰道氣嗰個風水啊，因為空氣入邊有濕氣啊嘛。風水啊，係滋潤緊你啦，定係叫做傷害緊你嘅咧？滋潤緊。所以呢個好重要啦。咁如果你住啱嗰間屋企嚟講咧，或者你個鋪頭開正嗰個方向係靚嘅納氣口嚟講咧，哇！你個生意就貴人啊，源源不絕啦。咁如果唔好彩，你開到嗰道門嗰道氣係攻擊你嘅，傷害你嘅，所以可能你會聽過一啲住開落去跟住病嘅喎，睇揾遍呢個名醫啦、拜神啦，都冇解嘅喎。有啲人講，哇！呢間屋風水好啊，我住落去啊，我生意一直起啊，揾好多錢啊。因為咁啱我哋講福地福人居，就呢個納氣口咧就滋潤到旺到佢啦。咁樣咧，我就想問下啦，因為我好多問題要問啦。咁先天性我改唔到啦。咁如果喺九運入邊，後天我可以努力改到啲咩咧？OK，係啦。咁呢個係我哋可以去努力嘅方向啦。咁我哋要先了解喎，呢個九紫離火運嘅特徵係咩啦？咁你認為火係點樣㗎？捉唔到，摸唔到，好熱，同埋成日會變，個形狀都會變嘅。係啊，佢係佢可以攞嚟煮食。但係亦都可以攞嚟打仗嘅喎，所以代表好猛力咯，好虛幻不定嘅喎。咁我哋又睇呢個地球會發生咩事咯。所以火運第一樣嘢叫咩咧？戰爭啊！所以舊年有咩國家打仗啊？蘇聯啦，蘇聯打俄羅斯打呢個烏克蘭啦，仲有咧以色列同一個巴勒斯坦啦，咁樣打仗嘅。黑明信聽講呢個朝鮮已經蠢欲動啦喎，所以呢個都係大家會擔心咁嘅嘢嚟㗎。跟住第二嚟講咧，會發生咩嘢咧？就係天災會有多嘅，因為點解咧？就好似我前面所講嘅，兩個星球再加埋地球嘅一個地心吸力互扯啊，所以好容易發生咩咧？地震、海嘯。所以咧，舊年年尾中國呢個甘肅地震啦。咁今年1月1號開年啫，邊度地震啊？日本地震。係啊，冇錯啊，1月1號就已經地震，而且到今日為止，日本已經地震開2次，而且唔係嗰啲輕強級嘅喎，都係7點幾級以上啊，傷及人命㗎。所以今年咧都係奉勸一個大家如果有去旅遊咧，
咁就要避開呢啲會有天災嘅地方，或者我哋叫地震帶嘅地方啊。反而馬來西亞係最安全嘅，係最安全嘅。係啦，因為咧火係代表燥啊，呢啲都係一啲 tips 俾大家嚟㗎。OK， 因為我哋先保自身安全先啊，先講發展啦嚇呢啲嘢嚇。所以咧就會喺20年咧，大家都會好急㗎，好燥。所以揸車咧就要小心啲啦。咁特別容易發生咧呢啲公路上嘅呢啲破壞糾紛嘅問題啊，即係如果今日我哋塞車咧，記得大家要讓一讓位啦，就唔好佢惹到你，跟住你又唔甘願啊，你又去追尾啦、打燈啦、看啦，咁你就會有呢個糾紛發生，就甚至乎有打鬥喎。呢段時間咧，你會發覺好多咧出刀傷人嘅。特別係好多國家，馬來西亞都多咗。上1-2個月咧，喺呢個檳城北海啊 ，OK 俾人捅刀㗎啦。呢個外甥捅舅母，跟住再嚟喺巴生嗰度咧，又發生一個情殺啊！一個男人啊，就殺咗個23歲嘅女仔，個女仔仲要就嚟結婚嗰隻咁呢啲都要發生咁嘅事。咁咧講咗咁多啦，咁如果有涉及譬如話呢啲戰爭啊、武器啊呢啲咁嘅財嗰啲就會揾到錢啦。仲有火代表咩咧？代表眼睛。火代表眼睛，火代表心臟，火代表血嚟嘅喎。咁眼睛咧做同眼鏡、眼相關嘅行業咧就揾錢啦。大家記住啦。嗱，俾貼士咯喎。眼鏡或者做 laser 或者保養眼嘅保健品做保養心臟OK 呢啲都係有關係啦。仲有咧，火係代表電燈啦，代表個太陽能啦，呢啲行業都會揾大錢喎。仲有咧，而家啲人懶得咩煮OK， 所以咧火亦代表餐飲業所以呢個餐飲業咧會蓬勃發展無論係上呢個餐廳食飯或者係外賣咧，都會好生意㗎。哇！我好多 fans 做餐飲業㗎喎，咁即係來年係非常好喎。黃師傅，最緊要我就想問下啦，嚟緊呢20年，究竟有咩人咧係最旺呢20年嘅咧？咁上一個20年嘅土運咧，咁係少男嘅世界嚟喎。咁嗰陣時咧，你喺個娛樂圈啦，就睇到好多啲少男團隊啦。再來啲嘅就 F4 啦，後生可能唔知啦。跟住啲咩 G Dragon 呢啲啦。唔怪之姜濤咁紅啦。跟住咧企業嗰方面咧，譬如話 Facebook 嘅老細啦，呢個 Tesla 嘅老細啦。TikTok 嘅老細啦，全部都係年輕有為嘅喎。點解咧？因為嗰陣時行緊呢班人嘅運喎。咁接落嚟20年，呢個火運旺到邊個年齡階層嘅群體咧？就係中女啦。中女，我算唔算？只要係30至60嘅女性咧，你哋嘅年代嚟啦。OK， 所以喺呢20年咧，我哋會漸漸睇到呢個女權上位嘅咯喎。咁好多國家嘅領導人，會出現呢個女性嘅面孔。好多企業家嘅呢個 CEO，OK， 或者係重要嘅職位或者政治嗰方面咧，都會睇到好多呢個中女嘅出現嘅咯喎。咁呢班群體，咁就佢哋開始呢個領導呢個獨領風騷啦嘛。OK， 跟住佢哋會好注重佢哋嘅咩咧？中女注重咩啊？外表咯，靚咯，跟住咧咁我有錢啦喎，我要用好嘅啦，我要攞好嘅 bag 揸靚車咁當人一好成功，物質好成功嘅時候咧，會覺得點啊？空虛係真係㗎。有時我哋飲多咗地日好似有啲失落添好神奇嘅呢啲嘢。咁我哋就要滿足呢班人嘅需求啦。咁有咩行業啊？靚就有美容啦、美髮啦。要搞身材喎，瘦身啦，跟住咧做名牌做服裝啦，個人品牌營銷啦 ，self branding 啦，廣告包裝啦，仲有一樣嘢心靈OK，呢20年咧，其實全世界心靈空虛嘅所以玄學呢啲我想知個運程點都會大行其道㗎。咁黃師傅講咗俾我哋聽，原來呢20年咧做咩行業咧係比較容易成功嘅。咁仲有咩相關咧？就係同電。同呢個信息傳播有關嘅，咁咧呢個 AI 接落20年啦，
會有一個我哋中文叫做質的飛躍，即係哇，你會估佢唔到進步到非常之神速。仲有一個好重要咩？通訊啊、手機啊、傳播媒體、電子產品咧，呢啲咧都會進步得好快，同埋會成為每個人好重要嘅一樣嘢啊。譬如今日冇帶銀包，冇咁驚嘅喎，冇帶個 handphone 出街，係好驚嘅喎，唔得㗎啦，唔得㗎啦。咁係成日囉囉攣㗎啦。OK，咁火嘅特徵仲有咩咧？佢係快唔持久嘅，係多變嘅，係虛空不實嘅。OK，所以亦都代表接落20年啦，咁呢個就一啲俾大家啲警惕㗎。OK，喺一啲政局冇咁穩定嘅國家咧，就盡量冇去啦。咁就會有多呢個局勢唔穩定啊、鬥爭啊，甚至乎戰爭嘅發生嘅喎。咁仲有咩咧？極端嘅呢個天氣變化，凍嘅地方好凍，熱嘅地方好熱啦。同埋咧呢個所謂講呢個網上嘅虛擬咧，咁呢啲咁嘅呢個 Bitcoin 啊，甚至乎嗰啲 AI 人物都會慢慢出現喺大家眼前邊嘅喎。仲有嘢特別要小心嘅，就係咧詐騙咧會大行其道啦。係大家要小心啲喎。嗱，咁但係我都想知，因為每一個人嘅命格係唔一樣噶嘛。咁我都想知道我個命格，我將來呢20年究竟應該行邊條路啊？應該有啲乜嘢係可以即係 match 到個風水口咧？咁樣嚇。咁黃師傅你可唔可以解釋一下咧？係嘅。咁我哋如果要了解我哋自己嘅呢個人生嘅 road map， 我哋叫路途。即係簡稱我哋叫玄學，我哋叫命盤啦。係 OK， 呢個就係你人生嘅一個 map 啦。咁呢個 map 係幾時已經係注定 set up 好嘅咧？就喺我哋出世嘅嗰一刻啦。OK 所以我哋講一命二運就三風水嘅。咁個命咧其實係科學嘅喎。OK， 咁我哋就喺前面講，我哋生活喺呢個太陽系啦嘛。咁喺你出世嗰一刻，個地球係咪轉緊嘅？係啊。咁轉緊嗰一剎那，你就出世啦。OK， 你就降臨呢個世間啦。咁你如果係放大嚟睇地球喺度嚟講 ，OK， 跟住咧呢個成個太陽系同埋銀河系係咪好多星包圍住㗎？咁就誕生咗呢個紫微斗數嘅命盤啦。咁我哋係咪即係話咧？我哋用紫微斗數嘅命盤，我就可以知道其實你個人生嘅行嘅路程，究竟你會遇到啲乜嘢啊？大約係幾時發生啊？都會睇得到㗎。全部睇得到㗎。咁犀利？係啊，因為咧咁其實紫微斗數咧，嚴格嚟講喺古時候已經係個天文星學嚟嘅。就譬如話每一個皇帝身邊會有一個國師啦。譬如話呢個劉伯溫啦、廖伯溫。呢個諸葛亮啦，張良啦，咁我哋夜觀星象，能知天下事，因為舊擺冇嘢聽官嘅喎。OK，所以幾時要出兵打仗，幾時要呢個播種，幾時要呢個知書拜神啊，國家大事啊，全部都係睇呢啲嘢嘅喎。係喎。所以咧喺今時今日咧，喺紫微斗數好多嘅字眼出現喺我哋平時嘅呢個生活嘅呢個俗語入邊嘅喎。譬如我哋講天機不可泄漏，吉人自有天相線上啦，係啦，呢啲字眼咧全部係呢個紫微斗數入邊嘅星系嚟嘅。咁究竟呢顆星，譬如話講天機星呢個天上星，落喺你嘅命盤嘅邊一個位？佢係會有唔同嘅意思，唔同嘅力量。咁從嗰度睇到咧，喺呢個12個宮位，咩你係特別強嘅，亦都咩係特別需要去保護嘅，甚至乎係已經被破壞要去化解嘅。咁呢個就係命盤睇到個呢個命嘅好壞嘅地方啦。咁如果譬如話我見到我命盤啦，咁你知有時個命盤未必咁好噶嘛，咁係咪即係我靠個命盤我就想知道原來我呢段時候要避開呢啲嘢咁樣噶咯喎？避咧，老實講咧，避唔開嘅，避唔開嘅。所以咧，我哋睇到嗰樣嘢會發生嘅時候咧，差唔多係叫做注定係會嚟嘅。只不過嗰個我哋叫嗰個劇烈嘅程度即係佢嘅 impact 係有幾咁緊要嘅。所以咧，如果係好嘅嘢，我哋希望佢嚟啦，強烈啲啦，俾我啦。咁如果唔好嘅嘢咧，咁我哋又要睇點樣去將個傷害嘅程度減到最輕啦。咁如果咧，譬如話我真係好想知我個命盤啦，咁我需要用啲咩資料先至俾到你去睇嗰個命盤咧？
咁好簡單嘅喎。咁我哋由出世嗰剎那就注定咗啦嘛。係簡稱我哋需要我哋嘅時辰八字啦。哦咁馬來西亞咧就比較獨特少少，因為咧我哋嘅呢個前首相啊，親愛的馬先生咧，喺1982年過後咧，就將西馬嘅時間咧調快咗半個鐘。調快咗半個鐘。係啊，哦，所以1982年出世過後嘅人咧，如果你嘅報生紙係要褪半個鐘先至係準嘅喎，嗰個叫真太陽時。咁喺2000年過後出世嘅人咧，咁我哋嘅馬先生又再調快半個鐘喎，因為佢要同東馬嘅時間 align 啊，一致啊，所以簡稱咧喺西馬出世嘅朋友咧，2000年過後嘅咧，佢嘅報生紙時間咧，actually 係要褪1個鐘㗎，先至係準㗎。係咯，咁啊會影響好大嘅喎，影響好大。你褪1個鐘頭，你變咗全個命格都唔同咗㗎喎。係啊，因為嗰1個鐘嘅一個時辰嘅相差，1個鐘頭嘅相差咧，12個宮位咧，嗰啲星系咧，全部會走晒嘅。仲有一樣嘢咧，呢樣嘢如果你今日搞清楚咗咧，如果有去廟拜拜啊，問神求籤啊，攝太歲啊，你個時辰嗰度要 check 清楚喎。如果個時辰唔啱咧，個神明咧同你 connect 唔到啊，你講對唔到身份證啊。係啊，咁啲 fans 見到我呢條影片，即刻翻去咧 check 下自己咧有冇褪前或者褪後啊。我好多時咧就聽到啦，因為過年啦，咁啲人就會話講流年喎，你咪食嗰啲流年啦。咁佢就會講流年運程啊，我下年好唔好啊？嚟緊呢一年啊，點樣先好啊？咁樣喎。其實黃師傅，你可唔可以同我哋解釋一下咧？咁喺我哋紫微斗數呢個飛星派入邊咧，咁我哋最重要最大嘅秘笈就係呢個四化飛星啦。即係佢有4種唔同嘅變化，跟住佢就睇飛入你嘅本身嘅命盤嘅邊個位，咁呢啲係好精細嘅，就唔係比較一般嘅12生肖屬狗點、屬雞點、屬豬點，就唔係咁簡單嘅喎。咁呢個係好 unique、好獨特，因為每個人嘅 DNA 嘅命盤都唔同㗎。咁明年咧進入呢個咩咧？甲辰年啊，廣東話叫做甲辰年。甲辰年啊，咁呢個天干係甲，地支係辰啦。呢個甲嘅天干咧嘅4化飛星咧，佢係咁嘅喎，化祿飛入呢個廉貞星。咁你就本身你有自己嘅命盤，就睇你嘅廉貞星落喺邊個宮啦。Let's say 如果今日你係落喺呢個夫妻宮，代表你有桃花喎。跟住花權就落喺呢個破軍星，係啦。咁化祿同化權有咩唔同咧？化祿咧係你喜歡、你中意、願意付出，亦都代表滋潤嘅喎。咁如果入到你嘅財帛宮或者官祿宮咧，咁你喺呢個來年嘅龍年咧，你又揾大錢啊？點解你財帛宮被滋潤啦嘛？咁化權代表力量喎，力量係叫做追求，咁亦都有一個穩定嘅性質喺嗰度㗎。OK，咁就亦都叫多勞多得嘅。咁我哋就睇化權落咩位咯。咁如果落喺個健康位嚟講咧，代表你明年就比較奔波勞碌㗎，係需要去做嘅。黃師傅啊，我想問下啦，咁我可唔可以預知我下一年有啲咩唔好啊？有冇可以點樣去化解佢㗎？係㗎，咁呢個都係好關鍵啊！咁我哋淨係睇好嘅，唔睇壞嘅係唔得嘅喎。咁如果我哋要將呢個損失減到最輕，或者係進行呢個防範，咁我哋都會比較順啲啦，啱唔啱？咁明年呢個化忌咧係飛到呢個太陽星嘅喎。咁太陽代表咩咧？太陽代表正行，太陽代表男人。數來年嘅龍年咧，咁會好多人咧會面對生意上嘅衝擊，同埋如果係男人嗰方面咧，特別容易健康有問題啦、意外啦，或甚至乎喺健康位咧，如果係衝撞到你健康位嚟咧，你就要注意眼、心臟、頭痛。所以明年咧，好多人會睇呢方面嘅醫生㗎。咁呢個係個太陽星嘅力量嚟嘅。師媽今日咪學咗好多嘢咧？係啊，真係獲益良多啊！真係。其實咧，如果大家有記憶猶新嘅話咧，其實阿黃師傅咧，Louis 咧，唔係第一次上我哋鏡頭嘅。冇錯。人哋覺得無啦啦揾到個咁犀利嘅師傅翻嚟咧。如果有記得咧，其實喺食肥蟹嗰餐嘅時候咧，我哋經過鄭堅介紹咧，大家食一餐飯咧係認識咗。其實咧，佢就個副又中意飲紅酒、飲白酒，一個酒神嚟嘅，係咪真咁講啊？咁咧跟住我哋咧，但係從嗰個過程知道咧，原來佢
紫微斗數咧，都係佢嘅強項。係啊，直情係哇，好犀利啊！你知唔知點解咧？因為咧，我哋咧就揾咗阿黃師傅幫我哋睇咗2個人嘅命格，跟住咧佢就同我哋講咗一啲嘢咧，連我阿爸阿媽都唔知嘅秘密，所以我真係覺得哇！咁犀利嘅，你而家咁樣講完，你阿爸阿媽知。但係我唔會講俾你聽嘅。咁跟住其實有啲嘢咧，真係講真，我哋當其時一個換票性質。係啊。咁揾到黃師傅試下睇下我哋嘅情況啦。師傅，你點解當其時會睇到我哋咁多我哋自己都幾乎忘記咗嘅嘢？點解你會睇到出嚟嘅咧？啲命盤入邊咧係真係一清二楚㗎。全部已經有記錄低，又亦都叫做有個玄機喺嗰度。OK， 當我哋人生面對呢個挑戰困難嘅時候咧，擺喺我哋面前可能有2條路啦，一係向左，一係向右。咁究竟要點樣做抉擇咧？咁係通過自己獨一無二嘅命盤咧，其實已經有個答案喺嗰度咗嘅喎。乜嘢叫命盤咧？我俾大家望一望啫。好。我唔知呢個命盤係邊位㗎啦。咁其實咧，有呢啲命盤咧，你係唔會識睇嘅，因為其實佢好中橫交錯，亦都有啲線嘅，亦都有啲咁嘅座位俾你嘅，係啊，亦都有啲咁嘅方向點嘅。因為咧，佢頭先你會見到一格格啦，佢係宮位啦，跟住咧又會有啲星啊咁樣啊，咁你就知道咧乜嘢星落到咩宮位咁樣咯。係啦，咁所以咧如果大家係想有興趣，好似我哋咁樣黃師傅去望一望你嘅命格或者你嘅命盤適唔適合來年或者係將來或者嚟緊10年或者你個咩10年大運幾時行嘅咧？係啊，幾時到咧？你就要先揾咗師媽先。你揾咗我先。因為你揾咗師媽就會識到黃師傅。冇錯。黃師傅咧喺一個好神秘嘅地方，其實佢一般咧講真啊，佢唔係周圍同人哋，即係佢嘅主業其實唔係做呢件事。其實呢個係佢嘅興趣嚟。其實你有另一個主業㗎嘛？係咪？趙黃師傅。係啊，我從事呢個保險行業15年。所以呢個係阿黃師傅嘅興趣嚟嘅。咁所以咧，如果咧因為佢排 schedule 好密，佢平時嘅生活都好忙碌。係啊。咁咧，如果真係想揾黃師傅幫你去引薦一下咧，咁其實佢當朋友，大家叫做參詳俾啲意見㗎啦。真係要安排下時間。係啦，咁你就揾下師媽，師媽問下黃師傅得唔得閒？係啦，咁就幫咧大家咧去睇睇你嘅命格嚟緊有咩運程行咯，好嘛？師媽。係啦，好啦，黃師傅，你咧可唔可以贈一贈2句俾我哋啲粉絲？來年咧有咩要留意㗎 ？OK， 來年咧桃花旺盛啊，所以咧單身嘅朋友咧可以把握龍年呢個好時機啦。跟住咧，如果係呢個實業嚟講咧，做事業嚟講咧，講究嘅咧係魄力咁今年咧邊個有呢個大破大立嘅魄力咧？咁呢個成功率咧就會提升啦。同時間咧，今年好多人嘅偏財運咧係會好旺噶所以咧都可以去試下啲手氣啦、運氣啦，又或者好多意外之財會發生嘅喎。咁最後咧要注意嘅係咩咧？注意咧就係呢個正業嘅官非或者是非呢啲要小心，尤其是屋企男人嘅健康啊。咁喺今年嘅龍年嚟講咧，男人咧係需要受保護動物嚟㗎。係啊。咁如果將呢4樣嘢注意好啦，同埋保養眼睛、心臟個頭部啦，咁基本上咧今年係一個唔錯嘅年嚟㗎。仲有提醒大家去旅遊真係要避開呢個會發生地震、海嘯嘅地方，同埋有機會戰爭嘅地方。呢個係大太極呢個係成個大太極，我哋係人為去控制唔到嘅嘢。如果你真係入咗呢個位，呢個大太極咧，係就算你嘅命盤再硬再靚，都抵抗唔到㗎。好啦，咁我就祝大家龍年行大運，樣樣都順順利利啦！恭喜恭喜！喂，大家，我咧有個新頻道咧 create 咗出嚟咯喎。其實個名咧就叫做咧 Mango HK CCTV， 獅子個獅喎。師傅，好多人問咧點解我哋咧開多個新頻道啊？你解釋下啦。點解咧？因為咧 YouTube 係一個大數據，而且 AI 係我哋嘅老闆。對嗰見到你個頻道咧，去到某一個程度多嘅影片嘅時候咧，佢就唔會 promote 到咁多俾你。同埋你每日有影片出咧，其實尋日嗰條佢當咗舊片，咁佢又唔會點樣推廣俾其他嗰啲陌生嘅觀眾俾認識喎。係咯。落咗個心機啊功夫咧，全部好似白費咗咁樣啊！咁咧，所以咧，我哋有見及此咧，我哋咧就開一個頻道，咁咧又唔可以一下子嘅，我哋遲啲咁咧就會將我哋原有嘅頻道啦，可能就1、3、5同埋星期日就出片，另一個新頻道咧就2、4、6出片。冇錯啦，咁大家記住，快啲去呢條 link 嗰度咧，就咧 subscribe 我嘅新頻道咯喎。
咁點解要咁做咧，師媽？因為咁樣做咧，我哋啲片咧就咧有多啲時間擺喺度，俾 AI 去 promote 俾一啲新嘅朋友睇。咁相對咧，我哋嘅觀眾咧就會多啲啦。係啦，大家記得支持我啊！唔該晒。好啦，拜拜。拜拜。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啊！